2026年1月14號晚餐，煮呢個梅菜鯪魚加呢個有麥菜飯。喺出邊有少少黃廚餘，其他都入邊都冇事。又係先爆咗啲，係咪爆菜先？定係鯪魚？應該菜先。落埋油，唔記得落油，太甜。個鑊太細，菜太多。美極湯炒一陣先，等佢腍細咗先加鯪魚。梅菜我睇唔到有梅菜，睇個底度又有啲梅菜，而家撩晒出嚟，加咗少少水，等佢煮一陣，又索下啲味，睇個樣差唔多。加葱，搞掂。唔試下味，同嗰啲豆豉鯪魚好似差唔多，只不過冇豆豉味啊。梅菜味咯。唔係好鹹啫喎。我已經加咗味極咯。係咩？加味極炒嗰啲菜。唔覺得鹹？可能好少。啱味啊！個味又唔係好鹹。係冇豆豉味嘅。冇豆豉味咧。都 OK。好似個豆豉喎，我又覺得。係嗎？係啊。